健哥啊，呢台 Alpha 嘅20係佢花咗少少做鈑金咧，會唔會生鏽咧？其實咧做鈑金咧都係好有技術嘅。如果鈑金師傅響拉鈑金嘅時候咧，佢嘅復原程度咧唔係接近我哋原車嘅話咧，後期我哋嘅噴漆師傅響磨灰嘅時候咧係好容易令到個灰過厚，日後噴出嚟台車咧係容易裂同埋爆漆嘅。咁點樣做先會唔怕咁易生鏽咧？假如呢個鈑金係穿咗或者特別大嘅話，之前係已經爛咗生咗鏽嘅話咧，咁我哋做完鈑金之後咧，我哋少一定要幫佢做環氧。如果唔做環氧嘅話，台車日後都係會生鏽，都係會爆嘅起泡。整車揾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